大家好，相信大亞灣木馬湖啊，大家都已經好熟悉㗎啦。咁呢個樓盤咧，佢係大亞灣呢邊咧係可以話係 No.1 嘅一個樓盤嚟㗎啊。如果你話要上嚟惠州呢邊睇樓咧，呢個樓盤你一定要過嚟睇睇。咁今日咧，我要同你介紹嘅呢一套咧係佢6期109方嘅單位。咁呢間屋咧，我哋已經全部係裝修好晒㗎，而且佢唔係開發商原先嘅裝修，而係業主自己改裝過嘅。咁我哋呢個位置咧就係佢嘅陽台嘅位置，咁佢做咗個好大嘅風窗。咁呢度點解要做咗風窗咧？因為我哋個景觀真係好靚，我哋過嚟欣賞下。而家望落去下邊嘅咧係我哋嘅兒童遊樂場同埋我哋嘅湖景。咁對面起緊樓嗰度咧係我哋第5期嘅新樓嚟嘅。咁而家咧佢目前都仲係期樓嚟嘅。唔介意期樓嘅咧，可以嗰邊都睇埋佢。咁我依家介紹嘅呢一套咧，原先咧都仲有現樓賣緊嘅，但係5月份咧銷量實在係太好啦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已經全部都燒空晒，所以我就特登專門揾咗一套好靚嘅二手樓嚟帶俾你哋睇下。先嚟介紹下我哋整個單位嘅一個格局，佢係可以做到4間房、2個洗手間嘅。咁入門口呢度咧，我哋呢邊係配置咗，首先係配置咗個自己個鞋櫃啦。咁左邊咧係有一個我哋嘅一個客房嘅。咁呢間房咧係稍微係細少少嘅，係我哋4間房當中最細嘅，可以話係3+1房嘅其中一房。咁過嚟呢邊咧係我哋嘅一個廚房啦。廚房佢係兩邊開用嘅，咁再加埋一個生活陽台。咁陽台咧佢係東邊位，所以佢個採光啊，包括佢嗰個視野咧都會比較好嘅。咁入嚟呢度咧係我哋嘅餐廳啦。呢邊咧係做埋一個牆，一個櫥櫃、餐邊台，做咗成排嘅。而且我哋嘅電視咧已經係配好晒㗎啦。咁成一個天花板咧，佢係做咗好新穎嘅一個設計，係做咗個燈帶設計。上邊個天花咧，佢都係做埋嗰個閃靈閃靈嘅一個天花嘅啊。咁過嚟入邊咧，再睇下埋入邊有3間房。咁呢邊係我哋嘅公共洗手間。過嚟呢度咧係我哋嘅第2間房啦。咁呢間房咧，佢係設置係可以直接通出陽台出邊嘅，而且佢可以放張1.5米嘅大床，同埋做咗一個到頂嘅衣櫃。對面依間咧，而家業主係擺咗嘢喺度，所以佢鎖住咗㗎嚇，睇唔到。入嚟呢度咧係我哋嘅主人套房啦。主人套房咧，入邊佢都設置得非常之格局好好啊。咁呢邊咧係做咗一排嘅衣櫃嘅。放張1.8米嘅大床。如果屋企人口比較多又想多啲房，又唔想買太大嘅住宅嘅話咧，咁呢一套就好唔錯㗎啦。109方相當於係香港1100幾尺㗎啦。如果中意嘅可以揾我。